黃坑又有靚嘢食咯唔係我吹水，食過我呢煲嘢嘅人都會成為我嘅回頭客。喎。話瘦佬乜嘢咁巴閉啊？我呢度半隻雞，一打生蠔，巴擊豆粽，黑豆湯底，配菜米飯都包埋啦，只需要賣78蚊。喎，就喺美林廣場對面呢間瘦佬燒烤。清遠街加生蠔呢個神仙搭配，再加上巴擊豆粽、黑豆鍋底，只有食過人啊先知道呢煲嘢嘅含金量。滿滿一圍頭嘅炭爐生蠔雞煲啊，只需要78蚊。我哋嘅雞都係用嘅清遠麻雞，生蠔都係用嘅雨山生蠔。哇！你睇下呢個生蠔幾大隻，個個都肥嘟嘟啊！食生蠔雞煲一定唔好急，先落雞，可以先食啲雞肉，再落生蠔。用炭爐煮出嚟嘅湯啊，真係特別鮮美。啖湯仲有巴擊豆粽黑豆嘅香味，呢一餐真係湯好飲，肉好食。新鮮食材滿滿一煲啊，包你食個翻尋味。哇！呢碗食落去啊，邊個頂得住？平時捱夜多周心攰嘅 BB 就好啱食啦。 78蚊就食到呢個加油套餐啦，快啲跟住視頻電話過嚟啦！